所以麻煩嘅，所以你諗下，我即係諗嚟諗去，諗嚟諗去就話喂阿仔唔好啦，做人開心啦，唔好做娛樂圈添啊。係啊，我真係咁樣，我一定會，我一定叫佢唔好做娛樂圈，好難捱。好多人以為覺得就係你真係唔得嘅，娛樂圈係一個大部分唔開心嘅時間嚟，即係無論你得與失，你都會有係心理壓力好，你自己情緒好嗰樣嘢。其實你係唔開心嘅時間多過開心嘅時間。一個遲來的恭喜，我加拿大真的很久很久，即每次看到你攞獎的時候，或者之前一些就算有機會參加，個心裏邊啊會唔會係佢咧？咁啊攞咗，咁啊攞咗兩屆，咁啊其實一個遲來的恭喜，我真的很恭喜。多謝多謝。咁就好多年噶啦喎。好多年啦，冇見你十幾年啦，咁。係啦，啊。好耐好耐。即其實喺嗰、那個。即係你攞咗呢兩個獎是第連續兩次之後咧，喺你個感受方面，會唔會而家對一啲好似你 struggle 緊、努力緊嘅演員當中，你拍緊戲啦，即係你以前經歷過嗰個路程啊嘛，你會唔會走埋去鼓勵一下佢啊？或者係或者俾多啲耐性佢，因為人好容易低潮噶嘛。係，會，絕對會。我覺得其實我譬如話攞叫做攞兩屆視帝，其實我覺得。最大的成就是鼓勵到後來的人，而不是我拿了那樣東西。我反而覺得因為這行很有趣，即你都在這行那麼久，即有時候很多時候你都會灰心 即沒有機會，你會悶的個人，即 你會覺得又是那些角色即是怎樣又即等多久即很多即很慘的，即我又經歷過這個階段都很長，其實即當中都很 很多轉折的心態是很辛苦的，所以即係而家我都好鼓勵，即係後嚟嘅，即係就算新入嚟嘅好，或者做咗幾年喺度等緊嘅好嘅同事，我都同佢哋講唔好灰心，總有機會。即係我得，你哋都得，大家都得其實。喺你嘅演藝路程裏邊，梗係有啲人話：，我梗係多謝邊個講過。但係有冇啲人係 constantly 相信你，由頭到尾相信黎耀祥？就一定會有啲人咧，你有冇感覺邊一位係特別對你相信，幕前幕後都得嘅？有啊，咪我老友咯，劉青雲咯。因為又要咁講，因為我就好少接觸其他人嘅，因為我你即係你都未夠自信心啊嘛，之前會唔會咧？定係你唔去蒲咧？一半一半啦，其實我係一個好內向嘅人嚟，我係唔識去交朋友其實，即係所以我喺圈內嘅朋友都唔多嘅。而家咧？而家都係，即係性格始終係性格，即係江山易改，我覺得，即係。我一收工就翻屋企，即系我到而家都系嘅。咁但系青云就好微妙地，大家二十几年前识咗，咁又做咗好朋友，咁就变咗经常有即系私底下食饭啊咩。咁其实好多年佢成日都话你得嘅，你得嘅，你得。十几二十年前识嘅时候，佢就一路喺度鼓励我，同埋话即系你得嘅，你得。嗰阵时你信唔信咧？十几年一路讲嘅时候。得就已經我做了攞獎嗰個啦。咁又唔係啦，我又覺得所謂嘅得咧，即係可能因為咁耐咧，我哋個得失觀咧好唔同，即係我哋唔會再去話我係咪紅叫做得咧？咁我又唔覺得紅一定得，或者唔紅一定唔得。又或者你咪揾多啲好多錢你叫做得咧？我又唔覺得係，即係慢慢將自己嗰個價值觀咧，同埋嗰個得失咧轉移咗去，就話我喺我自己演戲裏邊，我做唔做到一啲嘢？又或者我是否可以突破到，我不斷在演戲中去進步呢，這樣即對我來說是為之得。即他這樣鼓勵，其實我相信的，即我相信我得的。但我所謂的相信自己得，是不是說我有朝一日會紅，我有朝一日會怎樣威，不是。然後 我覺得我在演戲上面我還有一去，我還有一日我可以完整到自己在演出方面的技巧啊、理念啊、信息啊，即我覺得我自己係有一日可以圓滿咗呢樣嘢嘅。其實黎耀祥式嘅話得同埋嗰種嘅演技派，或者你嗰樣嘢咧喺你裏邊先有嗰個制度噶嘛，係你自己諗出嚟嘅，係點樣噶？一定有個過程啊，同埋你每次 push 自己嗱，正如有好多就算電影啊，加菲你見到佢每次嘅角色，你真係感覺到佢，甚至乎有啲話感覺到佢有啲，我好擔心佢會 depress 嘅。但係你。電視裏邊，你點樣去 push 自己，或者係你嗰套話去再？其實可能我自己咧，初頭話齋，其實自己都係一個冇乜信心嘅人。咁其實入
初入行嘅時候覺得好多不足嘅，好多都唔識，乜都唔識，機位唔識，燈唔識，鏡頭唔識，剪接唔識，演出好多技巧唔識，睇翻哇點解自己做成咁嘅，即係自己以為做咗冇喎咁咯，即係好多呢啲咁嘅過程。呢段時間其實我維持咗好多年嘅，成日不斷去改進，不斷去改，不斷睇翻自己嘅戲，不斷睇翻自己點解我諗嘅嘢同我做出嚟嘅係唔同咧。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就多咗好多喺基本技巧上面嗰種成長。咁慢慢咧開始蜕變啦。正所謂，即係當你好多外在嘅嘢夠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原來我有啲嘢要表達，有啲信息要去表達。咁開始又去喺呢方面集中咗，就我到底有咩信息要表達？我到底通過我嘅角色，我可以表達啲咩？即係人係咩？人生係乜嘢？即係開始慢慢多好多呢啲咁樣嘅嘢擺落嚟。咁直到好似譬如話柴狗同埋呢個阿醒咁樣，係咯，劉醒，你一接到劇本裏邊，用你呢、這個，你係諗緊表達咩咧？其實柴狗就容易演好多嘅，因為柴狗係好 dramatic 嘅。好起承轉合有曬嘅，哇！由小人物一路爬上去，中間經歷幾次咁樣嘅掙扎，咁樣一路到成功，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傳統嘅一個演法，同埋一個好傳統嘅寫法，甚至乎個角色。所以其實柴狗對我嚟講係容易演嘅，係攞彩嘅呢啲角色，即係我哋一睇就知嘅呢啲係，因為咁耐經驗，你會知道觀眾中意呢啲啊，小人物成長經歷挫折，跟住轉頭恰翻你曾經恰過你嘅人。即係呢啲一定得噶嘛，即係大家都知道拍咗咁多年，咁相對咧，劉醒咧就將我自己覺得將我自己個演戲又好或者個理念提升咗。其實因為我演劉醒嘅時候咧，之前咧我哋編審張華彪同我講，佢話其實呢個戲我希望係將你再 push 再高啲，再高啲，亦都即係正如我話齋，唔係你個名氣，你個咩，而係你個演技，你個演戲個感覺同路向。所以大家其實睇翻就係，其實劉醒反而冇咁多人中意，因為劉醒個層次咧係高到咧好內斂，唔容易明白，因為好多嘢收埋喺裏邊，同埋個層次好多啊，即係個 layer 多嘅時候咧，可能你睇到兩浸，佢睇到三浸，冇人睇得曬嘅其實，所以觀眾唔係咁熱烈去中意愛上劉醒呢個人，因為佢裏邊好複雜，觀眾有啲睇唔明，有啲亦都唔會中意一啲咁沉重、咁 heavy 嘅人物嘅內心等等嘅嘢。咁但係劉醒係令我再反思翻另一樣嘢，就係我頭先所講就係不斷去諗下到底人係乜嘢。因為劉醒無論佢嘅背景、佢嘅年代，都令佢背負咗好多信息喺裏邊。即係以我哋作為人嚟講，即係佢經歷咗中國即係近代最苦難嘅年代。咁你會睇到人嘅成長同埋人對生命嗰種價值，即係呢個好深嘅一個 topic 嚟嘅。其實我覺得，但係你邊度會咁多時間去研究呢樣嘢咧？即係因為一般人都覺得電視同電影好唔同嘅地方就係個時間好短，係啊，要做咁深入嗰個血肉嗰個 build up， 嗰個前後嗰種立體性，你點樣咧？冇嘅，因為攰㗎。但係其實劉醒其實我好中意嘅，因為其實我頭先所講嘅所謂嘅層次、所謂嘅深度、所謂嘅咩咧，係我窮一生人喺度諗緊嘅嘢嚟嘅，我成日覺得人生係應該要有一啲嘢，令到我哋體驗明白到底生命係一個咩階段，而唔係話我哋去攞啲乜嘢啦、賺錢啦或者點樣，即係呢個其實我唔係話特登為劉醒而去諗，自己都係，而係我自己一直以嚟都喺度思考緊或者即係喺度諗緊嘅嘢，所以點解我會中意演戲或者演戲點解俾到一啲同我自己個人個思想有一種互動，就係話演戲。同我嘅人生好多嘢係可以重疊，大家去互相去解答咗啲嘢。Alex TV 新一代直播資訊平台，大家好，我係黎耀祥。